而家仲有。點樣我眯埋眼啊！不如你眯埋眼。你解釋啦，我唔識解釋。你解釋，你掹我過嚟。但係而家咧，倫師傅咧就閉目，而家由潘教授傳授倫老師過嚟潘教授呢邊。而家倫老師啊開始搖晃，得唔得？係咪咁樣？係啊，得啦，得啦，啱啊，掹我啊嘛。係啊，我拉你向嚟我呢邊啦。好，到我。如果你 OK，你就咁樣推，即係表示我意思，咁你又點樣推？咁樣推。即係唔好俾我撲埋。哦，好啊。我而家你眯埋眼。我而家匿埋眼，教授而家匿埋眼，我而家未知道倫老師嗰個動向，叫教授飄前抑或飄後，飄左抑或飄右。而家教授咧就係虛空企喺度，只係五指找地，普通咁樣企喺度。而家教授開始搖晃，有傾前傾後，而家未知向前定向後飄移。而家係向前啊，感覺向前強啲。唔係好似佢，唔係好似你唔需要一定悼念後，根本呢個係虛空啊嘛，虛空推手啊嘛，隔空。冇影冇像啊！隔空推手呢個係意念同行啊嘛，我嘅意念同對方嘅意念一齊啊嘛，漂移啊嘛，共融空間啊嘛，能量匯聚啊！而家我向後啦，而家向後。哇！好犀利一踏步。嗱，而家教授開始意念重組，量子動力、氣態引力。哎呀，個能量匯聚唔到添，過嚟，咦，得啦，加強個意念。加埋嗰個聲，佢將聲勢咧仲快啲，因為聲音都係一個思想嘅控制，聲音都係一個思想。聲音係一個氣體啊嘛，聲浪啊嘛。以聲勢嚟到嚇人咧，因為聲音都係一個助力，唔好話不是聲勢有一個威脅性，聽唔聽到？收音聲音係有個威脅性，即係有時做少少加埋個聲音，已經係即係好多幾個強化咗。有乜嘢？嗱，講咗意啦，講咗聲啦、氣啦，力我哋唔講嘅呢度，我哋就唔用力，所以不用力嘅推手。係啦，不用力嘅，用力嗰啲就係散手打人。我哋呢個分別就係咁樣。仲有呢個都有一個固態個能量，因為我哋五指找地嗰個站立即係咁樣，可以任督二脈嗰個藍圈嗰個氣態嗰個取向力。嗱，你而家站立咧都係一個固態能量嚟嘅。
嗱，而家我已經懸浮啦，搖晃向後啦。而家輪老師一路強化佢嗰個馬步，一路推前，拔根。好啊，我而家拱你後邊。喺度嗱，知都得。而家教授咧開始一個實驗。係。我用一個普通嘅馬步，一個馬步嘅固態能量嗰個動力，同嗰個氣態呼吸嗰個分子個取向力，要輪老師搖晃，然後懸浮漂移。我已經預備好啦。嗱，輪老師係普通咁樣企喺度，虛空放鬆咁樣企喺度，只係五指着地，唔使用力抓住就着地，但都有個重力喺度，因為有個地心吸力。係咪向前有我？啱啊！而家話好快啦，我個少少嗰個馬步推向前，我一推雙掌向前，輪老師已經傾前。我試下反方向。嗱，我而家又試下同一個動作，我反方向，我要輪老師向後。嗱，我未試過㗎，我而家唔知得唔得啊？即係我雙手好似一個吸盤，吸輪老師傾後。咦，唔得喎！可能我傾唔到，都係傾前喎。反意好，我用另一種反意念，整個三維空間包住輪老師，一齊向後。得啦，反意念。OK。咁咪好清楚。呢個試驗咧，就係推前呢個意念係唔得嘅，用一個整體空間圍住教授同輪老師嗰個空間圍在一起，咁樣一齊拉後，咁就懸浮咗輪老師。